但係我有樣嘢最唔開心見到咧，係好多香港人自己踩翻香港嘅自己人。下面啲 comment 勁多係啦，即係嘅話我見到你自己攞嚟嘅啫，你嚟到唔係預咗嘅咩？可以改變主意嘅係嘛？人生可以有第二次機係咯會、第三、四、係咯五次機會都可以有嘅，咁使咩要到咁刻薄咧？我發現到好多人嚟呢一度可以堅持落去咧，都因為有小朋友，即係係咬緊牙關硬悶硬生存有問題都係要頂硬上嘅，都係為咗小朋友。三姑亂噏嘢，三姑 in the house。哇，夠鐘成日嗌你入嚟啦，你又知嘅，快啲啊！歡迎大家翻到嚟三姑亂噏噏嘢，嘢，好嚴肅啊！我哋我係 Joe，我係 Sunny，我係 Yuki，做乜咁嚴肅啊？因為我哋今日講一個好嚴肅嘅話題，有幾肅啊？好肅。大家有冇見到呢件衫係咩？E.T. 最中意做咩？篤手指。最中意翻屋企， Go home 最想做嘅翻屋企。哦，我哋今日講嘅就係我哋香港人呢排不停醖釀緊一個話題，就係應唔應該回流翻香港？我都有個 friend 今日上咗機啦，真係回流翻去啊？係啊，哦，佢過咗嚟幾耐啊？係咯係3年咯。半， 3年半。佢攞咩嚟啊？係。咪係又係申請嗰啲 Stream A Stream B 咯，哦，佢已經攞咗 PR 卡，係啊跟住就即刻走啦。係，咁好多㗎其實好你多呢個朋友佢有冇同你分享下佢心理嘅掙扎，定係佢一早 plan 咗就係要翻去嘅咧？攞咗 PR 就本身冇諗住要翻去嘅，嗯係啦，咁但係可能住落之後，亦都發生好多變化，嗯咁就呢個決定就要翻去咯， ，OK。係。哦，佢係自己一個啊，定係有屋企人？屋企人冇㗎，都冇，自己一支公。係我自己一個人啊。係啊，自己一個人嚟哦，咁就容易好多，有冇小朋友冇伴侶係，OK。喂，唔係啊，即係我諗起咧，有啲人係真係 plan 咧，攞完個 PR 咧就走啊。佢哋本身嗰個目標都真係攞咗 PR 卡跟住走，而唔係話留咗喺度，因為唔慣所以走咯。咁呢啲人應該佔好大比例嘅，尤其是喺加拿大，因為加拿大係算係快可以攞到 PR 噶嘛，比起英國啊，比起其他地方，係咪啊？係應該要5+1啊嘛。係咯。咁呢度3年幾，我都最近有好多朋友都陸續即係睇 IG 啊，都陸續 post 出嚟就話收到個 email 啊，收到封信啊，話開始咩啦。咁唔知係咪因為大選完之後就開始推動翻呢樣嘢去繼續進行啦？咁我都有幾個朋友係直頭捱唔到嗰幾年嘅。啊，係有啲早走，係一嚟咗年幾都冇就已經決定放棄啦。咁嗰啲通常第一個最重點嘅，佢都會話係呢度悶。哦，悶，而係唔係因為 survive 嘅問題。即係你知生存喺呢度都係一個學問嚟噶嘛。可能有少少啦，可能個工作都比較悶咯，即係過到嚟揾嘅工作都會比較悶。咁佢原本喺香港係做咩職業嘅先？做教師嘅，啊做老師嘅。咁嚟到呢度呢？嚟到呢度 TNT 都火。係咯，即係有少少要馬死落地行咁樣，有咁再加上個生活個節奏啊，有啲咩娛樂啊，好似都完全咩都冇啦零咯。咁所以就好毅然地1年左右就已經，好似冇1年添啊，其實。係一家人嚟定係一對 couple 咁樣？ couple 哦，冇小朋友都冇小朋友嘅。我發現到好多人嚟呢一度可以堅持落去咧，都因為有小朋友。即係係咬緊牙關硬悶硬生存有問題都係要頂硬上嘅，都係為咗小朋友喺度可以快啲畢業讀書。但係我呢個朋友佢1年之後就因為生小朋友，所以過翻嚟。係啦，敵唔過嘅咧。生完之後又翻去香港嘅，但係係咯，即係咩？等等先，即係佢翻去有咗，跟係啦住翻嚟生完又翻去。又翻去，生完之後翻翻去。哦，咁個 BB 咧？咁就都返埋去係全家一齊翻翻去，咁就淨係即係攞咗個 passport 咁身份樣啦，係啦。咁冇諗住俾個小朋友喺度讀教育啊？竟然應該可能大係大啲先咪咯。 BB 都冇乜所謂啦，係揾咗錢先都係。我諗絕大部分嘅原因都係錢同埋個工作嘅關係咯。好多人都即係我聽嘅都係過到嚟要你做 TNT。咁我屋企人都有一個係即係過到嚟之後叫佢做 TNT，佢好似
邊有可能啊？我咁嘅資質，嗯即係我咁嘅我咁嘅 quality，係有冇搞錯要去做執貨或者貶低係咗即係嗰啲咩流水式嗰啲工廠嗰啲，即係邊有可能啊？咁樣 pack 貨嗰啲啊，係咯係咯，即係入 pack 貨啊，膠袋係啊係啊嗰啲，packaging 啊嗰啲嗯都即係你睇佢個樣，你知佢係唔鋸嘅。係係好多啲咁嘅人咯，我知道，咁所以捱唔住係因為咁，就算捱得到啊，個心理都變得唔平衡。係我回想起我第一年過到嚟嘅時候係 Covid 啊嘛，咁就要 lock down 喺屋企啦。咁之後唔得啦，係去開翻啊嘛，咁就要去揾嘢做啦。我記得我去掉咗好多份 CV 啊，講緊50份咁樣係啊，。係好難。我以為係好高機會請嗰啲，本身係有啲期望嘅，即係去揾嗰啲，不如呢間公司啊做啲咩職位，呢間公司做啲咩職位，等咗20封出去冇回音之後咧，開始就降 grade 啦。不如去天人啲執貨 Dollar Store 啦、麥當勞啦，點知都係冇㗎呢啲，原來都係唔請㗎。係啊，係啊，最後尾我就去咗做 dental assistant 咯。真哇係咁都 OK 喎。但係我係零經驗嘅，只不過可能我之前喺香港有啲即係醫護嘅醫護嘅常識啦。咁佢就話其實都好唔一樣，不如你嚟試下啦。咁好好多人恨都恨唔到咁嘅職業喎。係搵到不過都係 mean pay 嘅咋，真係做到吐血啊，都飯都係。冇得食啊！飯真係陰公。仲要嗰個飯係唔計你錢㗎，即係你要扣即係翻出嚟㗎。嗰個一個鐘唔計嘅。半個鐘咋，半個鐘係有時20分鐘咯。咁變咗我刷新咗我三觀啊！嚟到呢度，我以為呢份工哇一定時薪好高啦，因為你又要高捱嗰時 Covid 又要着晒嗰啲保護衣，我仲以為點知都係面都係面皮皮，係啦。咁反而勞動力嗰啲個人工係高好多喎。係高好多㗎。呢度藍領係係揾錢好好多㗎。係冇錯。我係跟屋企過嚟嘅，即係你本第一個移民身就有身份係啦，啦第一個移民潮即係97之前嗰啲過到嚟，咁可能幾歲就過到嚟。咁我喺度讀完小學之後，咁我屋企就決定回流翻香港啦。咁我翻香港讀中學，咁讀完中學之後呢，咁就我自己決定要翻過嚟呢邊讀書。咁所以算係回流翻嚟加拿大啦。所以我個感覺同其他人係唔係好一致嘅，因為我唔係我明白，即係香港係聲色犬馬咁樣，即係我最掛住香港一樣嘢就係，譬如我夜晚肚餓，我可以落街去 7或者去 OK 便利店去買個嘢食。呢度係真係冇嘅。都冇嘢嘅。呢個係最大嘅問題咯。咁但係你話悶唔悶？可能我細個喺度嘅時候，可能已經慣咗，所以我唔係好明白呢一個。你喺香港留到幾多歲再翻嚟呢度？19歲左右咯，即係考完嗰陣時仲係 A level。跟住就過嚟。好老啊，有 A level。唔老，而家好老。大家同一個年紀啫，都應該。係咯，即係考完 A level，跟住就過嚟咯。咁跟住過嚟呢度就繼續讀大學咁樣咯喎。係啊，繼續讀書，跟住就做嘢，跟住結婚。咁而家我阿媽、阿妹啊嗰啲都過晒嚟咯。咁你有冇唔慣呢？因為你始終都喺香港去讀咗咁多年啦，跟住翻嚟呢一度，刻你記唔記得嗰個 moment？始終19歲嗰個娛樂性係要好高，好開心啊！啲朋友喺身邊，係咯，有成班都喺香港，都有㗎。但係我係一個好忍得嘅人嚟嘅，我覺得，即係我係可以真係1年就匿喺間房度，完全冇娛樂。即係淨係上網睇劇集啊，睇咩啊，打機啊，我係絕對可以做到，可以捱到，我可以捱到呢個。捱嘅佢唔係我可以捱到㗎，我絕對可以捱到㗎。即係我都會感受到就係，好悶啊喺度，又冇嘢做，星期6日咁就過咗啦，咁又要翻學啦咁樣。但係我係可以捱到，我好快可以就捱得過咯。咁我諗可能而家啲人過到嚟就係可能過緊啲咁嘅生活，佢哋又唔好頂得順，係咪？我自己就好似你嗰類似咁咯，即係細個屋企咁啊過咗嚟讀完書，我又翻咗香港做嘢，做完嘢跟住又係好似你咁啊決定又翻嚟咁咯嚇。咁嗰個歷程其實真係初我記得讀完書，我係雞咁腳要即刻走嘅。翻香港，翻香港，因為太悶啦，太悶。我仲喺一啲好靜嘅攤嗰度讀書咧，即係冇乜唐人嘅娛樂，乜都冇嚇，即係睇場戲嘅都冇機會睇戲嚇。係啊，譬如食公仔麵都要揸車去多倫多4個鐘去買公仔麵，咁遠啊，係啊！我個娛樂只係嗰陣時候係可能租下帶啊，睇下電視。咁唔覺得要走啦？嚇，咁我就
真係好悶，我覺得個地方哇好悶啊！快啲讀完書走啦，即係嗰種感覺就係，所以當時我一讀完書就雞咁腳，即係連畢業禮都唔行啦，即刻走。畢業禮都冇啊，真係趕到咁啊！趕到飛咗翻去，咁但係到真係行正式畢業禮通常有半年噶嘛，咁我就飛咗翻嚟，即係行一行 convo 咁就走咗啦，係啊，咁所以咧我就會覺得當時個決定係啱嘅。我自己覺得係，因為我唔會適合留喺度，因為我喺香港長大啊，太大個過嚟咧，我所有嘢都係好香港，我所有好嘅朋友都係香港，係啊，咁跟住然後到做翻10零年嘅，咁又發覺香港真係令人好勞累啦，係啦，已經唔係。越嚟越有啲變化，自己好似做嚟做去已經係咁上下，好多壓力，樽頸位啦，係啦，咁變咗咁啊見屋企人又話不如有機會不如翻嚟啦咁樣，咁我哋就商量過，咁都好啦，咪又翻嚟啦，全家翻嚟啦，係啦，咁但係翻嚟嘅時候又變咗好多嘢要適應喎。有咩要適應？你覺得最大嘅適應點係咩啊？你搬翻嚟就唔係搬去嗰個 town 仔，唔係啦，就搬咗嚟溫哥華，就搬咗嚟溫哥華啦，係咁第一冇朋友啦，係零冇一個都冇就有2個朋友咯，算係真係都生疏啦，都真係好少聯絡嘅有2個朋友，但係當然好在始終有朋友幫助，由開始係非常好緊要嘅，係啦，咁跟住所有嘢都係溫哥華，其實我以前住過，我諗1年左右。1年2年真係好細個，已經其實對呢度好陌生嘅啫，即係既熟悉又陌生，即係知道 Number 3 Road 咁有呢個地方，Richmond 咁樣，但係已經印象模糊啦。印象好模糊啊，係啊，咁所有地方又唔熟啦，咁啊所有揾嘢做又重新開始，由零開始啦。其實初翻嚟嗰下真係好辛苦，係啊，嗰人係真係好 stress 嘅，係啊，即係唔係話咁容易去開始咯嚇。咁當慢慢你好多嘢都學，你話齋 TNT 制唔制啊？揾到嘢做嘅。當我係踏出去到嗰陣時候去做 Daiso 啊，咁係 Daiso 開始啦，係啊，慢慢自己去調節咗個人嘅心態先啦。即係由樣嘢，譬如 manager 以前香港 manager，依家變 messenger，你要做到呢個 fine tune 到你自己，你嚟到就係要係咁樣先，唔好咁。覺得唔公平啊，或者係冇咁執着於呢一個先係啦，即係 mean pay 就 mean pay 啦，你要生活啊嘛，你要生存先，你企得穩先，然後你慢慢去 fine tune 究竟自己可以喺度做啲乜嘢咯。咁後尾我就入咗financial 嗰邊啦，咁啊又考過晒啲牌啊咁樣，咁慢慢就開始 build up翻，即係而家好似類似香港嘅呢個過程，你覺得整體用咗幾耐咧？到幾年5年咁樣，要啊，係咪？係啊，咁我又冇朋友啦，即係我諗呢4-5年而家咧有冇朋友？依家多咗好多，因為成班突然間多咗好多朋友，係啊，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呢個係自己揀嘅嘢嚟嘅。既然你選擇到你為屋企人，咁我覺得揀錯其實都冇乜問題嘅。冇問題，可以隨時翻去，由頭嚟過。你有能力翻到去嘅咁。嗱，你又講到啱啦，有能力。係啊，咁好多人我知道冇，可能譬如焗死喺度。賣晒樓，你翻過咗嚟，又未必翻到去買得到，又好多嘢。香港啲樓太貴啦，實在。而家其實已經跌咗好多，而家跌咗好多。但係過嚟又要用一大嚿錢，即係搬啲嘢過嚟，運啲嘢過嚟。咁你過翻去又要用一嚿錢，就算層樓而家係平咗一大截嘅，可能你都未必買得翻。係啦，都係試一啲。咁除咗即係我覺得朋友呢個係好重要嘅，即係。就算你個人係好內向又好，外向又好，你都要知道喺邊度可以揾到朋友咯。我即係我當然唔係話有朋友就肯定可以解決晒你所有嘅煩惱，即係你工作上嘅煩惱啊，你嘅壓力啊，或者錢銀上嘅嘢，你唔可以解決到嘅。即係我頭先講嗰個朋友，其實我哋個禮拜開 party 嘅喺佢屋企。哇，咁正！係啊，咁佢都覺得悶，佢都要走。見到你好悶咯。係啊，見我見到悶。又係你哋 ABCDE 啊！係啊，咁係解決唔到嘅，但係我都覺得佢舒緩到嘅。咁但係揾朋友嘅難度其實
有冇咧？對你哋嚟講，好難。我覺得有喎，反而真係難呢一我 part 覺得係我最交心最好嗰啲朋友，全部都喺晒香港。而且我過嚟嘅時候年紀都唔係好細啦，咁就變咗你要再 open 嗱，不如咁樣講啦，唔好講細唔細。其實我覺得過咗30歲之後，你真係要揾一個可以講心底話嘅朋友，亦都唔容易啦，越嚟越已經係少啦。係啊，咁變咗嚟到呢一度咧，你根本都唔。你識到朋友，但係你都唔會講心底話，你唔會 deep talk 㗎嗰班人都。你講朋友好啱啊，吃喝玩樂咯，酒肉朋友咯。但係酒肉完之後，其實你個心靈都係未得到任何慰藉嘅喎。呢一 part 我諗係我係嚟咗呢一度學習同自己相處嘅一個學問咯。點樣可以 live without friends？咁啊，好開心嚟咗 ONT 又好啲啦，突然間有啲朋友啦，終於都我之前係真係5隻手指數晒喺度朋友，後尾就直情去到可能1-2隻添，係啦，變咗就係咯咁樣。但係其實係香港嗰個娛樂到底係乜嘢呢？其實而家嚟講，譬如即係除咗便利店之外，其實香港有嘅嘢呢度都基本上都有啦。即係有我哋住大城市啦，即係當然唔係講緊啲所謂嘅埠仔啊，嗰啲好偏僻嘅地方係啦。好好㗎啦，其實咁既然住喺譬如溫哥華嘅，咁到底個分別喺邊度呢？即係你要唱 K 嘅，其實可以有唱 K 㗎。你要網吧其實都有㗎，啲機鋪咩？我最深感受就係因為要揸車。我係一個好唔中意揸車嘅，我有聽牌我都唔揸車嘅。點解咧？我唔中意，唔想驚咯，覺得唔想，即係因為我又中意飲酒啦。你一飲酒你就唔揸車，其實你一揸車出去，我唔想向法律挑戰，我亦都係一個奉公守法嘅人。咁你下下都要 call 的士翻去，你有一個錢。人哋叫你出去飲酒，你揸車你又煩，唔揸你又煩。你喺香港唔係喎，你一落街有巴士有地鐵，乜都有 van 仔。同埋夜晚又燈火通明，呢度真係我冬天過咗6點之後係得人驚喎喺條街。咁啊係，我試過，因為嗰陣時即係我喺香港十幾歲嘅時候，成日都即係出到好夜啦咁樣。真係未試過話行翻屋企嗰段路有啲咩事情危險嘅事情發生，即係未試過俾人老笠啊，未試過俾人鬥啊咁樣，即係俾差佬鬥嘅啫。其實即係你做乜咁夜仲喺呢條街度咁樣？但係我過到嚟好似頭1-2年，我夜晚，因為我嗰陣時住嗰度係行一條街左右，咁就有間麥當勞開24小時嘅。咁我嗰次行出去，跟住就俾人老笠咯。講真㗎？係啊，係點樣笠法啊？即係揸刀定係點樣咯？佢揸胡椒噴霧咯。哇！係啊！哇！佢幾個人跟住即係我行12點後噶啦，即係咯。幾個人添啊？幾個人即係僆仔嚟嘅，都係僆仔。係啦，跟住行，即係喺我後邊咁樣開始跟，我已經開始 feel 到噶啦，但係。即係準備都走啦，但係佢哋幾個人就追咗上嚟，跟住就開始搶啦。咁開始反抗嘅時候呢，咁就噴胡椒噴霧噴到我頭度咯。咁我就基本上就係啊幾個人咯。咁就已經搶晒銀包啊、電話嗰啲俾佢。嗰啲淨係搶個電話，我唔記得係咪啦，但係電話一定搶咗噶啦。咁幾多年前啊呢單嘢？我初過到嚟嘅頭1-2年，應該4年前啫喎，係啊，呢啲真係好驚，夜晚係好冇人咯，直情係嗌救命都唔知有冇人聽到啊！差人都難見到啦，差人都冇你香港幾容易見到個差人咧，行一個 block 都見到啦，真係。同埋真係有陣時想落去食碗魚蛋粉啊，都冇喎。夜晚食個宵夜，你知香港夜晚咧好多車仔推啊，又魚蛋又燒賣又腸粉又炒麵掃街，呢度係你夜晚8點鐘啊！想揾檔嘢食下都開始，即係真係難啊！又話閂門啊，係咪先？去呢啲真係會令到人哋想回流咯。我都有個朋友，佢每年都過嚟呢邊嘅，因為佢阿爸阿媽喺度。咁佢每次過到嚟，佢都同我喺度炫耀，即係上大陸消費咧係好開心嘅。哇！呢個係一個 key point 嚟㗎，喺香港。真係係。近排我有好多朋友咧，個禮拜。每個 weekend 都想去消費，佢話而家都唔好少可喺香港啦。第一，內地佢哋嘅種類好多；第二，好禮貌，個個入到嚟4萬咁口，同埋幾個人即係會 serve 你，又唔會覺得你煩，又會真係
總之迎賓又鞠晒躬咁樣，歡迎咁樣，咁你就覺得好賓至又溫柔，好賓至如歸咁樣。咁佢同埋個消費可能平一半喎，分分鐘。係啊，佢話可能300至500蚊人民幣，跟住就可以坐，就可以玩 whole day 㗎咯喎。嘢食仲要係啊，都好有嘢食喎。又揼骨攣腳啊，睇波啊，乜都得咩嘅。都做晒㗎咯。佢仲要呢啲擺盤好靚啊！你淨係食呢一個價值，呢個視覺嘅價值都已經好夠啦。即係嗰度視覺價值有，情緒價值又有，係咪先？奶都奶啦，又係。係咯，咁我係咪都要諗下翻香港咯？但係香港最大嘅問題其實即係講緊工作，呢度揾工揾翻啲都係嗰啲可能低級少少嘅，但係翻香港其實而家個經濟都唔係好好嘅啫。係啊，咁翻香港揾工嗰樣嘢，唔係都係一個好大嘅困難咩？困難㗎，尤其是中間咁大個 gap，你又冇喺香港做嘢，佢一定會問你去咗邊啊？我移民失敗啦，係移民失敗翻到嚟，你冇乜工作經驗，咪由低做起啦，又俾人壓下價。又係俾人壓。但係我有朋友又有聽佢哋講啦，佢話唔係啊，因為而家啲香港有啲老闆咧唔想請內地人啊。所以佢都會想收翻香港人，你肯做佢都會俾得幾好人工你㗎咁樣。咁所以就兩面睇。本身係低㗎嘛，唔係咩？好高㗎，高過呢度好多，高呢度好多，好多係我哋喺香港做咁多年嘢咧，咁俾人呢度覺得哇咩料啊，真係。咁啊，但係因為個物價指數低啲，所以個人工算係高啊，定係？其實香港應該咁講。佢樣樣嘢人工係高嘅，所以樓價亦都好高。你大部分嘅嗰個人工俾一半係租樓或者供樓㗎啦。其實已經好大部分已經係咁。Average 已經係港紙2.5萬左右咯，一出嚟做嘢都12000。係啦，咁即係一個月嚇。咁所以其實人工係高啦，因為稅率又低。咁啊係啦，咁變咗佢係差唔多袋翻晒咁多錢啊嘛。但係你呢度你就算你話揾10萬蚊，扣3成至4成，4成㗎啦。係啊，越揾得多越俾得多。係啊，咁係有啲唔同咯。咁同埋香港真係點解好多人會翻去咧？即係好多。我因為 Fresh 咧，成日見到 Fresh 好多人都會係啊，好多近排見到佢哋好陰功嘅，即係話其實依家有啲人未咁順利攞到 PR 添啦，仲喺度等緊啦。咁佢哋話其實我係咪要走咧？即係同大家傾下，即係自己唔適應啊，或者係點揾唔到工啊，好多嘢。咁呢樣嘢我自己覺得都係一個感受到佢嘅慘嘅。但係我有樣嘢最唔開心見到啫，係好多香港人自己踩翻香港嘅自己人。下面啲 comment 勁多。係啦，即係嘅話你自己攞嚟嘅啫，你嚟到唔係預咗嘅咩？你話咩？你啲垃圾你香港都唔會收翻㗎啦。係啦，係啊，真係好哽耳啊！嗰啲真係好難聽。其實只係香港人真係可以改變主意嘅係嘛？人生可以有第二次機會、第3、4、5次機會都可以有嘅，咁使咩去到咁刻薄咧？係咪？同埋就算我覺得唔好話移民失敗啦，失敗呢個字太即係我唔接受呢，唔適應咪即係我打份工，係我都可以，我唔中意呢個老闆，我去揾第二個老闆都係可以㗎嘛。即係你食個豬扒飯，今次覺得唔係幾好食，咁你下次咪嗌其他第二樣嘢咁啫嘛。係咯，冇乜問題嘅，即係改變。咁只要佢唔係麻煩到人，即係我唔係話要勞師動眾，我要啲朋友嚟幫手俾錢我去移民翻嚟，我自己負擔翻，我自己能力內嘅可以做到嘅，我回流咪回流咯。係咯，又冇尤其是冇小朋友嗰啲，更加冇所謂啦。係咯，即係我覺得即係唔係唯一嘅，即係嗰啲移民過嚟嘅人，當然好重大嘅考慮就係個小朋友到底佢想喺加拿大度長大定係喺香港。咁我覺得即係我對香港好明顯係有好大嘅感情喺度嘅，有好多好好朋友而家都仲喺香港嘅。咁但係淨係因為我個女，我唔想佢喺香港讀書，所以我都係因為咁先嚟啫嘛。我兩個女唔可以接受香港嘅 education system，即係因為我女係啲 ADHD 啊。我個女成日咧喺個班房度行啦，我個禮拜都收班主任電話㗎。你個女啊，又話跟住你個女啊，跟住我聽得多就覺得哎呀救命啊！咁不如再係咁，同埋
好多功課啊，每個 weekend 都成十幾樣，翻嚟就抄，全部都係抄。我抄到佢喺度喊，媽媽我幾時可以落去公園玩啊？你竟然可以同佢講啊 sorry 啊，今日真係去唔到公園啊，你就係做功課把啦。個暑假淨係做功課把啦咁樣。係啊，真係慘。即係當然呢度唔係呢度個教育制度，我都有好多投訴嘅，即係肯定唔係完美嘅，但係即係為咗個小朋友，我覺得即係成功嘅路唔一定係每一日填鴨啊咁樣逼佢做功課啊，逼佢上補習班啊咁樣。當然唔係得一條咁嘅路啦。我亦都唔係話呢條路係一定唔會成功嘅，係咪？好多人都經歷香港嘅教育，去最後可以去到好成功，賺大錢咁樣。但係咁加拿大、美國都有好多成功人士啫。我睇到佢哋嘅笑容，我就覺得值回票價啦。已經以前個個禮拜喊，而家個個禮拜笑，我就覺得夠啦 ，OK 啦，捱住先。你有冇成日講話喂又冇功課？有啦，所有家長都係咁講嘅。開頭2年啊，不停喺度問暑假冇功課，聖誕冇功課，跟住我女話有啊，老師話你個 homework is play hard 咁啊，哇搞錯啊，係咪先？係啊，真係好爽，好爽，開心喎！我反而覺得佢哋，我反而覺得佢哋因為咁樣嘅學習環境咧，反而仲學多咗嘢。仲個腦聰明咗好多，思考個範圍咧闊咗好多。咁當然個父母都要擺心機落去嘅，就唔係話你呢度放縱個小朋友，咁你就由佢啦。咁你翻嚟你都有教育。呢度最重要嗰樣嘢就係話，係家長同個老師一齊去合力，係啦，去合力去教個小朋友，唔係淨係老師嘅。咁呢樣咁我聽到我都覺得喂。唔係嘅喎，我有俾錢嘅喎，咁多翻嚟仲要我交，咁都即係我都有少少係喺個尷尬位，就係因為我喺香港讀中學，其實我都慣咗某程度上有少少填鴨嘅。咁有時我見到我個女咁 hea 咧，我又有啲，我都係喎喂，有冇咁 hea 啊？喂，真係唔掂喎，咁樣要唔要做多啲嘢咁樣？咁亦都 OK 嘅喎，由佢咯 hea 咪 hea 咯，開心嚟噶嘛。我哋因為我同我老婆都有報啲補習班啊嗰啲，咁都算排得滿嘅。即係可能每日有一樣嘢，咁但係喺呢度上嗰啲所謂嘅班，其實都係開心，都係對佢嚟講都係玩嘅嘛，係啦。咁但係都有好多朋友就話：哇，每日都有啊！其實使唔使咁扯啊？其實係辛苦個家長啫嘛，辛苦個家長。其實點解咁多咧？其實佢上好開心㗎。OK，即係佢冇投訴話攰啊。佢全部都上得好開心嘅，其實即係畫畫啊，有上中文，有上數學，有彈琴、吉他。跟住再跳舞，其實都唔知聽到都係咯，聽到都有啲頭暈喎。唔係，仲有普通話同廣東話兩個唔同。哇！救命，頭都痛埋。點解唔可以有一日 blank 咩都唔做咧？我都有嘅，都有嘅。係要擇日係嘛？譬如可能吉他同音樂，因為同一個老師咁，咪同一日嗰度搞掂咯。同一日學兩樣嘢㗎？係啊，即係有吉因他有琴啊？為上親嗰啲可能半個鐘到啫嘛。咁你半個鐘多㗎啦，對於小朋友嚟講。唔係，但係佢要練琴㗎嘛。練琴咪辛苦咯。咁但係因為係琴呢個活動啫，就唔關佢上唔上興趣班事嘅。OK，你哋覺得家長開心就得啦，最緊要。唔係最緊要個小朋友都冇琴。最緊要你哋，你覺得我都好港式嘅家長呢方面，我覺得係聽得出。係咪？我聽見都有啲驚啊！直情佢嚟到呢度都係喎，嚟到呢度我係咩都唔放手由佢啦。係啊，放養啦。係啊，而家要開心，佢揀中意嘅嘢，亦都唔好太多樣，佢 focus 唔到。你不如佢彈琴叻，你不如淨係主攻彈琴咯。咁有啲人仲搶嘅，我知道有啲。有當然有啦。再加游水啊，再加踢波啊，再加籃球啊，我邊有咁多時間啊？我呢個就我係諗自己咯。我自己唔想搶自己。車入都攰啦，大佬冇搞啦，即係玩自己，其實真係玩。但喺香港做呢樣嘢點做咧？你搭巴士、搭小巴去屋企附近有得學咁啊，好多都唔使咁但係搞咁遠嘅。咁就更加辛苦咯！你行
行過去你唔街好覺得多人。喺香港搭車1個鐘同喺呢度搭車1個鐘係兩回事嚟嘅咩？喺香港搭車1個鐘，你可能好多嘢去 explore 去望啊，去睇啊。喺呢一度嘅1個鐘咧，全部都係樹啊屋啊樹啊屋啊，同埋樹同埋屋同埋高速公路，咁咪好舒服咯，啊你眼都舒服嗰個眼啦。想反啊，開始佢眼瞓咯。但係你香港唔係啊，你香港你又即係轉車，搭巴士都悶個人呢度。呢度搭巴士好悶嘅，係啊，有陣時都悶。聽歌咯 OK 嘅。哦，咁但係你香港你全部搭地鐵又要轉車，跟住你有好多人望，又有好多其他唔同嘅 shop 可以睇，嗯，你變咗1個鐘其實好快過。呢度搭1個鐘有啲耐，好似係咩我最初嚟到呢嘅感受，而家慣咗啦，當然。嗯但最初頭1年嚟到呢啲好唔慣咯，同埋最唔慣咧買嗰啲 cushion 啊拖鞋啊，哇鬼死咁貴啊！哦即係嗰啲拖鞋日用品咁廿幾 specific 蚊，嘅呢個係例子，我師奶啊嘛。突然之間諗起，即係買所有嘢都貴啦其，實係啊係後尾就發現到所有嘢都好你食個茶貴餐廳 food court 都10幾蚊加紙啦。 20蚊啊！最過唔到個心理關口，覺得你係food 20蚊啊 court 都要過百蚊港紙係啊嗰啲咁呢個真係喎，我過咗嚟咁多年，我都仲計緊港幣嘅喎。係啊係啊我見到個 menu 我都要計，我琴日同個 friend 去茶餐廳食咖喱牛腩飯18蚊，再加1蚊凍飲係19蚊，再加 tips，咁係咪計咯廿幾蚊埋單兩個加埋一齊46蚊，咁咪計成誒圍翻港紙係啊就真係200幾係蚊，咯哇200幾蚊100喎幾蚊咁嗰一嗰陣個人時嗰陣時讀書中學一個禮拜零用錢係100蚊到啫嘛，我一餐就食咗 double 咯喎。喂啊 N 年啊，咁啊係啊你返去睇下係咯都40-50而年前嘅家香港啊，我上一次大家樂都成40幾好貴50蚊一個餐都好啊貴。我想你食個茶餐廳啊，去過唔知咩黯然銷魂叉燒飯嗰啲咧，哇，佢成唔知60幾70蚊啊！但係嗰碟嘢係我唔夠飽噶，我已經唔係大食噶啦，但係都唔夠飽喎。你諗下，我跟住我就即刻同我屋企人講，喂，咁其實加拿大唔係好貴啫喎，係啊因為加拿大可以打包食2日噶喎嗰碟飯，係但係香港而家係60幾蚊一個飯，你係未必夠飽係細噶。哦係啊，變咗香港都貴㗎你覺得平，而家其實好細份咯啲嘢而家係。係。誒都同埋都我好中係意呢邊嘅，譬如我食嘢，其實雖然間間都咁上下價錢，唔好話特別好貴，但係環境係好好嘅可以。哦咁啊係啊，啲西餐可以望住個海咁係啊，但係都係廿零蚊一碟好嘢。 relax 嘅。啊，係咯，即係你喺香港望到咁嘅海景，你冇玩啦！你咁咪起碼400-500蚊港紙一碟餸啦，係啊係，同埋呢度食咩都係呢嗰啲咁嘅價錢。係啊係啊，所以你可以揀咯，唔誒嗰度食下日本嘢，又食下韓國嘢，但係亦都冇嘢特別平咯。冇嘢特別平。係啊係啊，係啦，香港起碼耐唔耐有一間你揾到攞去魚蛋粉係啦㗎嘛，或者任食嘅咁可能有200蚊任食咁係樣，呢度真係冇嘅，咁呢個我都唔明咁其實度度都係有利有弊㗎啦。嗯食得鹹魚啊，抵得渴。你要嗰樣嘢擺第一位，你就要去 overcome 其他嘅嘢。但係亦都最重要嘅就係錯咗，其實可以翻到轉頭咪翻轉頭，你唔好理啲人鬧，唔好理佢哋。係咯，有時網上啲人係口臭嘅，係係咪？好臭啊你！係臭啊！你洗一洗一下下啦，洗了還是臭誒。同埋咧，我覺得香港人個適應力真係好強。我諗係啊係真係喺呢個世界上，我覺得真係我哋香港人好 top 㗎。假不死嘅精係神。啊，即係變通得好快，嗯因為我哋以前嘅環境長大都係嗯成日都有好多變化咁樣，但係我哋都係能夠適應到嘅，咁所以我都唔擔心你過嚟呢度生活唔適應唔緊要，翻去好快你又 pick up 到㗎啦，所以都唔會一定擔心嘅，嗯係啊，我都唔想大家覺得，因為我哋唔係 Stream A B 過嚟，好似覺得我哋好似喺度講風即係涼笑話係啦，嘛，嘆冷氣，跟住喺度唔明你哋係民間疾苦咁，其實唔係嘅。咁我初過到嚟都試過係真係1個月完全冇收入啊，咁樣要捱嘅，其實而家都捱緊，係咯。絕對半年而家半年冇嘢每個人做捱嘅嘢唔做同啦，咁但係係即係都即係唔好睇得呢個你覺得係啱或者錯，唔好睇得太重要咯。你想糾正翻呢樣嘢嘅，你咪回流咯，唔好理其他人講乜嘢係嘛？最緊要自己開心。你有決心想係咯係咯，，我又開心，又決心，又舒服。係咯咁就去咁你就做咯去做咯，嗯唔好咁執着其最緊要個他人講乜。心理要健康咯，我覺得係嗯即係最緊要自己覺得呢個 moment 應該做乜嘢就 make 呢個 decision 啦，唔好諗太多，亦都唔需要話問好多人嘅意見，因為係發生你自己身上噶嘛嚇，你感命受係你噶嘛，感受係你自己嘅，係咯係啊，呢條命抽唔抽？
你嘅臭，臭咪洗下佢咯，有乜所謂啫？嗰啲牌咁樣洗咗佢就冇嘢噶啦，打個鋪啦。係咯，打個鋪咯，好，講夠未？差唔多啦。夠啦，走啦我哋好啦好啦，喂，大家記住咁我哋都 CLS 要同講咩啊觀眾討論一下問題，等佢哋你快啲，你噏條問題啊！噏條問題啊！係咯我其實就討論下咯，你自己嘅回唔回流，有冇諗過要回流？個原因亦都係咩？咁咪分享下咯，大家好啊係咯。好啊好啊。你覺得喺呢一度加拿大有冇啲難關過緊，或者想講下都可以留言講下嘅。或者可能你覺得呢度嘅好，呢度嘅唔好，或者翻香港點解？邊間茶餐廳好食，你都可以講，我都想佢都可以介知。紹俾我哋係睇。我哋會睇㗎。OK，咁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 Sam Gu YT 係啦，like、subscribe and comment 啦。好， OK，多好啦謝大家，拜拜。